我喺補咗 TC 短短1個月，就由學校嘅 Predict Level 2升到去 DSE 嘅 Level 5，爆升咗3個 grade。大家好，我係嚟自元朗商會中學嘅 Jackie。我喺補咗 TC 短短1個月，就由學校嘅 Predict Level 2升到去 DSE 嘅 Level 5，爆升咗3個 grade。我係補 TC 之前，其實應該係唔識點做嗰啲試卷，即係冇啲答題技巧啦，跟住就次次都考得好低分，無論係 quiz 定係學校嘅考試。其實我係一直好中意 Cam 嘅，但係因為次次都考唔好，就會有好大嘅挫敗感啦。但係我都冇諗過要 drop，但係我要諗下點樣先可以提升翻自己，跟住就揾到咗 TC。我一口氣報晒 TC 所有嘅地獄操卷 course 啦，跟住喺 study leave 就每日撳一期睇幾個鐘，跟住就去操卷睇下自己嘅水平啦。跟住第二日就另一個 course 就大概睇咗半個月就睇晒，跟住就開始操 full paper。我覺得 TC 講 Cam 就係一嚟就操卷，我記得我第一次上堂就一嚟就做啲題目，就好似係一針見血咁樣。TC 嘅地獄操卷班係適合所有學生，無論你係 concept 唔清啦，佢都會上堂同你解翻。因為我有時候都係有啲 concept 係唔清嘅，但係佢解題嘅時候就會順便教埋你呢啲相關嘅 concept 啦，咁樣你就可以好明白。跟住佢又可以教你好多答題技巧，你就可以好快嘅升 grade，即係你1個月都可以從2升到5，好似我咁樣。